喺歷史上，大詩人王維嘅《七律》即與輞村莊作，曾陷入一樁抄襲謎案。有人認為呢首詩係佢將另外一位詩人李嘉祐嘅五律加咗2個字而成。今日我哋就由呢樁謎案講起，討論下七律同五律有咩嘢分別。觀眾朋友大家好，我係蔡老師。今日我哋開始讀七言律詩。七律與五律有咩唔同？每行加2個字，係咪只係五律嘅簡單延伸，定係催生咗另外本質有唔同嘅新詩體？我諗呢啲係大家自然會諗到嘅問題。呢啲問題好似好簡單，其實要講清楚，並唔係咁容易。咁就等我哋一齊探討下啦。就平仄格律嚟講，七律確實係五律嘅簡單延伸，只要掌握咗五律平仄變化嘅原則，七律就迎刃而解啦。喺五言部分前面加2個字，全部用同後面2個字相反嘅聲調，就得出七律嘅格律。五絕擴展至七絕，都係遵循同樣嘅規則。但如果要講詩歌嘅意義，問題就複雜得多。黃歷先生認為，與平仄格律一樣，七律嘅詩意都可以睇作係五律嘅延長。好多七言減咗2個字，佢嘅意義都冇太大分別。不過呢種講法有啲以偏概全，七律減少咗2個字而唔影響意義嘅只係一部分詩作，而且通常都係被認為藝術性較差嘅一類。優秀嘅七律作品如果減咗2個字，意義通常就殘缺不全，甚至不堪卒讀。喺呢類作品中，加嘅2個字同另外5個字融為一體，從而引入新節奏、新句法，大大開拓詩篇嘅境界。所以可以講加2個字令詩體帶嚟咗質變。其實古人早就睇到呢點，並以此為據，提出咗五言同七言喺律體有本質區別嘅論斷。中唐詩人白居易講：凡為七言詩，須減為五言不得，此是功夫。元人楊再講七言律難於五言律，七言下字較粗實，五言下字較細嫩。七言若可折作五言，便不成詩，須字去不得方是。名人王府方講：詩雖五言不可加，七字不可減為妙。古人用能唔能夠加減嘅簡單方法嚟確定五言、七言體各自嘅特質，究竟合唔合理？結合我哋已經讀過嘅五律，同埋之後要讀嘅七律，我哋應該唔難揾到答案。我個人認為，上2集我哋讀嘅王維五律，係詩雖五言不可加嘅最好例子。王維所有帶有禪意嘅山水詩都係用五言寫嘅。假設比江流天地外，山色有無蹤，白雲回望合，青靄入漢無，行到水窮處，坐觀雲起時呢啲名句加埋2個字，效果會點樣呢？我諗咁比畫蛇添足仲糟糕得多，詩嘅禪境會被徹底破壞。王維中意靜觀1-2個景象嘅瞬息變化，從中睇五即色即空，若有若無嘅宇宙實相。若多加2個字，羅列一連串景物，或者插入議論言語，詩行中仲點能呈現出神入化嘅般若絕境？正因如此，王維只用五言嚟寫禪觀山水之作，而將七言用嚟寫邊塞詩、應制詩、農耕詩之類。七律並唔係王維嘅強項，喺大家熟知嘅唐詩300首中僅入選4首，但其中即與輞村莊作嘅含亂漠漠水田飛白鷺，陰陰夏木轉黃鸝卻引出咗一樁涉及五七言變體嘅謎案。我哋不妨用此詩作為引子，探索七律藝術嘅特徵。即與輞村莊作，王維。即與空林煙火遲，蒸泥吹樹響東栽。漠漠水田飛白鷺，陰陰夏木轉黃鸝。山中雜靜觀朝近，松下清齋節路葵。野老與人爭直霸，海鷗何時更相宜。此詩寫於王維晚年隱居輞村嗰段時期。呢度
我哋試一下按照白居易講嘅七言詩，須減為五言不得，此是功夫嘅標準。一聯一聯咁嚟分析呢首詩。首聯積雨空林煙火遲，蒸藜炊暑響冬至。第一句有三個雙音名詞，各司其職。積雨即係點明當時嘅天氣狀況，又暗示咗煙火遲遲先生起嘅原因。煙火唔係直接入眼，而係從空林中慢慢咁生起，詩意好濃。第二句蒸藜炊暑四個字睇落唔夠凝練，但配合上一句嘅遲字去讀，我哋就可以發現詩人接連使用蒸、炊兩個意義相近嘅動詞，係想展示因雨而延誤，要趕住煮午飯嘅忙碌景象。酣聯漠漠水田飛白鷺，陰陰夏木轉黃鸝係歷代講詩嘅人都中意談論，藉此生熱度嘅名聯。中晚唐之際嘅李劭認為王維剽竊咗李嘉佑嘅水田飛白鷺，夏木轉黃鸝一句，仲諷刺王維好取人文章家句，故勿論佢哋兩個邊個係原創，只睇詩句嚟評分。你哋覺得邊個較好呢？宋代葉紹韻評王維，此兩句好處，正在於添漠漠、陰陰四字，此乃王摩詰為嘉佑點化。佢認為呢兩句如果係五言就平平無奇，而王維添上呢兩個連綿詞正正係畫龍點睛，係最精彩嘅地方。但古人憑直覺論詩，知其然而不知其所以然，並唔能夠揭示其背後嘅道理。今日我哋一齊嚟解開呢個千古之謎。我認為王維七言句勝於李嘉佑五言句，係提平句法嘅功勞。李嘉佑水田飛白鷺，夏木轉黃鸝係簡單嘅主謂倒裝句，主語係白鷺、黃鸝，謂語係飛、轉。句首嘅水田同夏木喺句中係狀語，交代白鷺同黃鸝所在之地。呢句話翻譯過嚟就係白鷺喺水田中飛，黃鸝喺夏日樹叢中唱歌。而王維加上漠漠、陰陰四字，就從簡單主謂句變成咗4+3模式嘅提平句。睇過五律江漢嗰集嘅觀眾應該仲記得咩叫做提平句。提平句就係由話題同評語組成嘅，即係趙元任先生講嘅 topic 加 comment sentence。韻律上，句中兩部分之間有明顯嘅停頓，而意義上有明顯嘅轉折，甚至時空同邏輯嘅斷裂。提平句係漢語中獨有嘅，喺古典詩歌中大量使用，與五律中江漢詩歸客、乾坤一賦餘呢啲2+3提平句唔同。七律中嘅提平句係複合提平句，頭大尾細，前面4個字構成一個大景，後面3個字就係一個小景。好似王維呢句中嘅漠漠水田、陰陰夏木都係大景。先講漠漠水田，一片開闊嘅風景映入眼簾，用咗2個疊字。李嘉佑詩中孤立物象水田變成咗一片廣闊嘅自然風光，而其下3個字飛白鷺同轉黃鸝都係特寫小景，大小景互相襯托，交影生輝，夏日村莊生機盎然嘅景色浮現喺眼前。另外，正如唔少批評家指出，若有剽竊，應該係晚於王維嘅李嘉佑抄襲前人嘅詩句，刪去2字，改成5言。李氏將呈現大小意境互動嘅複合提平句改為簡單嘅主謂句，豈唔係點金成鐵之舉？漠漠、陰陰2個詞用得確實極妙。詩題積雨網村莊作中有積雨2個字，漠漠正體現出啱啱落過雨嘅水田映着天空，有一種廣闊空茫之感，而陰陰亦有雨後樹木嘅清新涼爽嘅氣息。如果我哋將漠漠、陰陰刪掉，咁呢句話就失去咗呢種視覺效果，睇唔到物與物之間瞬間嘅轉換，更加感受唔到嗰種大小對比嘅空間感、靈動感。因此，好嘅七律係唔能夠隨意刪減嘅，咁唔單止會改變語言結構，仲會影響到詩歌整體呈現嘅美感。讀到呢度，我哋應該已經明白，五言、七言嘅結構直接影響咗詩嘅風格同美感。古人雖然冇呢種先進嘅語法結構意識，但佢哋卻直覺地把握咗七言新句式嘅本質，並用佢嚟創造出七律獨有嘅意境。詩嘅下半部分由寧靜嘅外景轉咗去寫詩人嘅隱居生活。喺頸聯山中習靜觀朝覲，松下清齋節路葵入面，句頭2個字，山中同松下係詩人做佛家居士嘅環境。山中習靜係對生活方式嘅總體描述，而觀朝覲
就係生活細節嘅描寫。下句亦一樣，從夏清齋講居士食齋嘅生活，節路葵就係一個具體動作嘅描寫。呢兩句同上面漠漠水田非白鷺一樣，係4+3嘅結構模式。呢一聯入面冇可以刪去嘅閒字。喺尾聯夜鷺與人爭到罷，可有何事更相宜入面，詩人巧妙咁用咗兩個典故嚟表明自己所達到嘅精神境界。佢意能似莊子寓言所載楊子居咁樣，徹底忘卻等級名分，不與他人紛爭，就連派人嘅海鷗也能以佢為友。喺呢聯入面亦係冇刪減無礙嘅閒字。下一集我哋要讀一首被一啲批評家評為唐詩七律第一嘅古意，領略初唐詩人沈傳奇點樣成功咁用樂府嘅手法嚟寫七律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期見。